喂，講呢樣啊，直頭話嗌好啊，唔會啊。我自己都想打醒自己，但係我配喐先嘅。咁我覺得其實佢好可憐啊！我其實有啲我自己睇呢段片，我有少少覺得佢講得冇錯啊。其實我認咗罪，可能我都冇事咧，好蠢啊我係咪？你咁容易俾人即係 PUA 咗嘅咩？我想問。咁但係事情梗係唔會咁簡單啦，大家睇清楚之後會有咩發展啦。其實嗰陣我仲係猶豫緊嘅，咁我其實大家應該都會想我唔好認罪啦，但係我都諗好耐啊，到底究竟認罪定係唔認罪咧？大家真係要睇下，因為畢竟俾人 PUA 咗咁耐咧，好想幫佢，好想繼續幫佢，但係繼續幫落去就一世㗎咯喎。認咗可能入精神病院唔使坐監咧。係啊，佢咪就係咁講咯。把神跳出嚟之後，完全唔同咗個性格，好似係咪啊？但係嗰張房會黑白色㗎，會變彩色。但係我想知觀眾喺唔同角度去諗呢單 case 究竟會有啲咩法？即係要深思熟慮多啲嘅先至諗到究竟